我阿婆嘅爸爸，即系我太爷啊，喺嗰个年代都系即系开医馆啦，系咯，我公公婆婆系医生啦，跟住我爹哋妈咪都系医生啦。我妈咪就牙医嚟嘅，爸爸就好得意嘅，佢以前系喺即系喺内地嘅时候系胸外科啊。咁就係西醫啦，咁去咗多倫多之後就轉咗做中醫，即係針灸啊、推拿嗰啲幫人嚟啊，冇硬性規定我一定要啦。同埋我公公就好 open 嘅，即係佢你唔需要去到 master 啊、博士啊再向上讀啊 OK， 你讀完你個大學個 course 攞咗一個 degree 啦，其實佢係你 you can do whatever you want。我覺得我形上邊嘅優勢係會令到你有即係俾人注意到，即係可能一排人行出嚟，可能個 focus 一開始會去咗你嗰度，咁所以就譬如我想神戲嗰啲演技班啦，即係希望可以充實一下自己，同埋掘翻多啲自己入邊有嘅元素出嚟，令到自己個人立體啲，即係唔係出嚟都係一個花瓶。咁花瓶周街都有噶啦，人哋唔系一定要即系你颜值非咪最特别嘅啫，做咩做咩做乜嘢要俾嘢你做，做咩俾呢个角色你，有帮助提升知名度嘅，所以先至有不断咁样增值自己啊！你要真系要靠，即系如果想成为一个演员，唔系用个胸去做戏噶嘛？呢、這个只不过系啱啱开始有一个噱头，有少少 noise 俾大家认。即以一個快少少嘅方式認識一下你，即知道你呢一個人嘅存在，